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講一個玉皇大帝個女嘅故事啦。因為玉皇大帝個女就生活喺天庭啊，玉皇大帝個女就非常之曳喎，成日周圍搗亂，周圍闖禍，所以玉皇大帝同佢老婆就頂佢唔住啦，又教佢唔到，唯有就將佢貶咗落凡間啦。貶落凡間，當佢貶落凡間嗰陣時玉皇大帝個老婆又驚佢個女冇人照顧喎，咁樣揾咗一個隨從就跟住一齊落凡間啦。咁點樣先可以令到佢落咗凡間又唔係好辛苦咁去做嘢呢？唯有佢落到凡間投靠一個農民嘅家庭，跟住佢係弱智嘅，傻傻地嘅，咁佢咪唔使做咯。咁佢唔使做之後個隨從就要做噶嘛。一路一路咁長大，就幫個家庭做嘢啦。跟住個家庭嗰個父親同埋母親就老咗啦，就冇能力再照顧公主啦。咁樣跟住個責任就落咗喺個隨從身上咯喎。跟住個隨從就好悉心咁照顧佢，照顧到個公主死咗，跟住再上翻天庭啦。個公主死咗上翻天庭就好開心啦，因為俾人教過就乖咗啦嘛。跟住個隨從跟住都要死噶，死咗之後又上翻天庭啦。上翻天庭個公主一見到個隨從，哎呀，好開心見到你啊！點解你而家咁晏先嚟㗎？咁樣跟住就去玉皇大帝度講啦。父王，父王，呢個隨從佢喺凡間嗰時好照顧我㗎，咁可唔可以俾翻一官半職佢做啊？跟住玉皇大帝就俾咗個仙女去做，所以佢就變咗位列仙班啦。所以照顧者唔使咁擔心㗎，照顧啫嘛。第日都會有好嘅生活嘅，所以最緊要放開啲去照顧。今日講到呢度為止啦。